我一直都冇整眉，係因為我真係好怕痛啦，同埋我驚會整到好粗啦，就好似整到好似蠟筆小新條眉，同埋都驚整到條眉變晒色，唔係好慣咁樣咯。點解突然之間想整牙？咁我都想去旅行嘅時候呢，咁就唔使咁早起身啦。咁其實化翻個底妝呢，直接出去玩就得啦。Hello，Manny 你好啊！今次咁完之前呢，我想問你幾個問題先嘅。我都留意到你咧，因為你個頭都係咪都係染開呢種髮色啊？因為而家呢個本身自身眉毛嘅顏色咧，都係有個對比色喺度啊。咁啊，去到眉部啦，眉尾嘅位置就比較稀疏啦、鬆散少少啦。咁就係得前面，俾人感覺就係得前面嗰度，後面嗰邊就冇咗色咁樣啦。我做嘅方法咧，我會尾部嘅位置咧，我同你加個深啡色落去。咁眉頭有呢啲眉毛位置，我做翻個淺啡色落去嘅。眉頭呢個位置係粗過左邊嘅，左邊係比較幼少少嘅。咁我兩邊都會同你調整翻啦。呢邊個眉頭都會加粗翻少少俾你嘅。咁我幫你設計咗個眉型，睇下個效果點樣先啦。好。我覺得頭先整嘅過程啦，眉師就好專業啦，同埋咧眉師就好溫柔啦，喺成個過程唔會話有特別唔舒服嘅地方啦，而幫我整呢堂眉咧就好自然，亦都係我好想要嘅，同埋都唔會好似好似蠟筆小新咁樣啦，條眉咁粗咁樣啦。如果咁啱你都係去旅行，同埋朝頭早都唔想同條眉搏鬥嘅話咧，就快啲嚟韓秀眉啦！